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泰倫斯啊。咁今次咧同大家睇睇呢個盛智苑啊。咁盛智苑咧，聽日就可以揀樓咯。雖然依家拍就遲咗少少，不過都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啟德站嘅 dock 出口，咁我哋出發啦。咁呢個啟德站嘅 dock 出口咧，一個 U-turn 啊，根據呢個 Google 嘅顯示咧，要行成10幾分鐘喎。原來我睇下係咪行呢邊先。咁啊，實測一下個時間啦，依家21:44，咁同大家順便傾下偈啦。因為我自己本人呢，就幸運地呢，就上年就買咗居屋啦，亦都好快咁樣入咗貨啦。咁我就講一講自己嘅親身經驗啦，自己嘅諗法啦，有啲咩需要考慮同埋小心㗎啦。咁呢個啟德其實好舒服，真係好舒服。咁先講盛智苑先。咁啊，盛智苑講啲基本資料啦。基本資料就係佢就最吸引嘅地方就係好快就落成啦。個關鍵日期係講緊9月，即係講緊過2日啦，下個禮拜啊。即係你差唔多即買即可以裝修咁滯啊！即係你搞埋啲卡卡嘢，應該如果你快嘅冇多嘢搞嘅，過年之前可以入到貨添。咁當然其實我覺得唔使咁早急住入貨嘅，即係如果你有地方住嘅話。不過佢公屋嗰度佢都好似你成交咗之後，佢限你唔知好短時間嘅，唔知30日定唔知幾多日60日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嗰度有個日子嘅，咁啊一定要你搬入去住嘅。咁但係你都可以留多，可以 request 多，唔知 delay 30日，只不過俾多陪伴租。咁啊問翻房署職員比較清楚啲呢啲數字，我記得係俾多少少租嘅係咁樣啦。咁佢大單位咧就有300幾個，400幾尺嘅單位。咁而300幾尺嘅單位有成700幾個。咁因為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就星期3朝早揀樓啊。咁啊，所以我都同佢約咗計個數。咁如果每日大概有200-300人去揀樓咁計啦，咁我相信唔係個個都揀，個個都買嘅，亦都未必個個揀大單位嘅，因為有啲人視乎翻自己嘅需要啦。咁可能佢屋企唔多人嘅，咁買咁大嘅單位都冇意思啦，係咪？咁或者佢負擔能力啊，或者佢自己各方面考慮啦。咁有啲人真係特登買個280尺嘅喎。咁我假設佢每日有200人買啦，當佢全部買大單位，咁其實2日都係啱啱好清晒佢啲健康嘅問題。因為咧，我細個咧就住旺角亞皆老街低層6樓。咁屋企咧大塵到不得了，你閂咗窗咧都好快即係成寸厚嗰啲塵，真係抹落去係抹到啊！好似10年冇人住咁樣啊，好誇張嗰度，你係冇辦法。我嗰陣時細個都係鼻敏感啦，係一朝早啊係咁打乞嗤啊，冷氣啊一冷一熱啊打乞嗤。咁其實我依家大咗咧，反而係冇㗎。我搬咗之後咁樣咯，冇咗個鼻敏感㗎。咁所以呢個係需要非常之慎重考慮。如果你唔信風水嘅，咁你都顧下你嘅健康。咁我諗都盡量揀高層啦，起碼15樓以上嗰啲咯。如果對住條天橋嗰啲，因為佢真係好近嘅條天橋，唔係講笑。咁每日啲車嘅噪音啊，咁亦都係 concern 啦。咁甚至乎佢會唔會有啲咩噪音減噪音嗰啲位啊，又計埋你嘅面積啊，咁你都係蝕咗㗎。咁所以要個別睇一睇樓書啦。咁樓書嗰度會列明每一個單位嘅資料㗎啦。咁呢個一定要做定功課。咁我亦都分享下我當時買居屋個經驗啦。我自己就好幸運啊，我覺得上天真係對我好好啊。咁我就買咗啟駿苑嘅。咁我上年入伙啦，上年過年，我就係趕過年前入伙，我記得好清楚。係啦，咁我係原本已經好中意啟駿苑嘅。其實因為你睇到個發展嘅趨勢咧，都係九龍東嗰邊啊、觀塘啊、新蒲崗啊咁啊。咁但係奈何我嗰陣時抽唔到咧，因為我係普通家庭，又冇老人家冇長者。咁抽唔到都好失望，其實都冇得失望嘅，因為都抽咗好多次都抽唔到嘅啫。就算有抽到過，都係去到都係嘥鬼氣，得翻啲百零尺單位，咁啊真係唔夠住。咁今次好好啦，盛智苑冇百零尺嘅單位，最細都270、267嘅啦，咁啊好啲啦。
咁啊兩個人住其實都 OK 嘅，咁啊負擔少啲咯。咁另外啦，我嗰陣時咧抽到好幸運地啦，咁同埋我嗰陣時個樓價仲要低咗嘅，比起第一次揀契鑽苑嗰啲人，因為我係人哋撻訂嘅單位訂翻出嚟，我再執去。同埋嗰陣時我都唔係好投嘅啫個籌，不過佢嗰陣時勁好彩，荔枝角有個綠置居推出嚟，我唔記得叫咩盤啦，個個都揀晒荔枝角，咁所以咧呢啲咁嘅執漏嘅單位咧就冇人同我爭，咁我就list 咗大概10個我想要嘅單位，我就呢個係我第2個想要嘅，咁咧自己住落都相當唔錯，我自己覺得。雖然我見其實好多人都有投訴話唔好啊，話需要住公屋啊，但係我自己唔覺咯，我唔知啊，即係可能我自己要求低啊。咁 anyway， 咁要注意啲咩咧？咁揀咧就我覺得坐向都喺呢度嚟講，即係唔好對住條天橋咯。如果風水嚟講，咁啊健康嚟講，你咪揀翻高層咯。你唔信風水都信下健康，因為你一定大塵嘅啦。即係我諗15樓以上冇走雞嘅，一定去嗰度太近啦。咁另外要準備嘅嘢就係準備現金喺銀行啦。佢可以俾本票嘅，不過我自己就準備定現金喺銀行 FPS 咯，因為佢有幾個鐘頭時間俾你搞嘅，就算你未搞到，係啦，咁但係預先準備好開咗個大額轉帳嗰個 option 先啦。你最好就去銀行叫銀行職員教你搞啦，因為你自己搞完可能搞錯咗都唔定嘅，咁到時買唔到就好慘噶啦。因為佢係點樣嘅咧？佢一去到咧就排坐，就幾百人啊，冇幾百人幾十人啦，我諗起碼60-70人一轉嘅啦，50-60人啦。咁啊，跟住叫你睇片，咁啊講晒啲事項俾你聽，注意事項俾你聽啦。咁然之後就開始嗌 number 入去啦。每次入去就好似係8至10個人左右，8個人啦你當。咁啊一齊揀㗎啦，平平白。所以你一去到咧就即刻講話邊個單位㗎啦。咁撳咗掣咧就 hold 咗俾你㗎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你一定要之前咧事先諗定邊可能順咗10個單位先啦，10個就穩陣啲啦。咁如果唔係你到時咁啱個個都同人撞，咁你就好尷尬。佢唔會，你可以去到慢慢揀嘅，只不過人哋會揀晒咯。咁佢嗌完第一輪，佢可能第2輪又嚟，咁又揀嘅啦。咁你咪慢慢磨咁就唔係好理想啦。咁所以你喺屋企就自己睇定晒啲樓書，睇定晒啲坐向啊，各方面咁樣做定功課，排定心目中1至10嘅次序咁啦。咁然之後就俾訂啊、做手續啊、簽名啊嗰啲嘢啦。咁嗰啲網上面好多教學㗎啦，嗰啲都好簡單嘅，冇乜特別嘅。記得戶主一定要去啦，係啦。如果去唔到就再問翻房署啦，我都唔記得呢啲細節。哇！我有冇行錯路咧？睇下先。我依家行咗大概10分鐘，頭先44分嘛，而家54分，差唔多過埋條大馬路就到啦。對面呢度就唔係嚟嘅，對面再過少少，咁就係咁啦。咁然之後俾訂啊，俾完訂就你預，我諗你如果中型單位300尺，你預13至15萬啦，就好足夠噶啦。咁如果你話你要大單位嘅，咁我諗你預到18萬左右就足夠噶啦。咁樣咯，咁然之後揾律師啊、樓案啊嗰啲樓下會有好多 service provider 嘅，咁唔一定要揀佢哋未必最平。係啦，咁佢又梗係講到佢自己最平啦。咁其實可以自己比較下嘅。咁因為樓案嗰啲咧會有回贈啦，你要留意翻佢回贈幾多啦，咁就最實際啦。咁除咗回贈之外，仲有啲嘢要留意嘅就係譬如你到時轉案有冇得轉案咧？轉案會唔會有啲乜嘢罰則咧？咁同埋佢俾你個最優惠利率嗰個戶口咧，因為佢有個高息戶口俾咗你嘅。咁嗰啲 details 資料啦，你要比較下啦。咁我嗰陣時最優惠咧，我記得係中銀同埋恒生啦，1年前。咁我估而家恒生都會進取，因為佢都搶生意嘅呢個時候應該係啦。咁不妨問多2間冇問題嘅。哇，行咗12分鐘啦，哇！
仲未到，差唔多啦。咁所以喺啟德呢邊行過嚟咧，都唔係近嘅，真係。我諗彩虹嗰邊過嚟會近啲咯。彩虹嗰邊好似過條馬路就已經係啦。佢嗰度應該有天橋連接嘅。哇！呢度啲子彈仔經過喎。睇下先，宏志苑到未啊？唉，哇！紅燈喎，冇事冇事。咁大致係咁咯，律師樓嗰啲你有需要我都可以提供嘅。我認為我嗰間都算平嘅，同埋跟得都好足嘅，都冇鑊先啦。最緊要，因為律師樓都冇乜特別嘅，最緊要冇鑊啫，同埋近唔近你咯，因為要都上去幾次㗎。因為如果你要返工咁，要特登請假又棘棘地啦，咁你自己考慮下啦。咁另外裝修啦，裝修咧就好大嘅學問啦。咁我自己就好大程度上我自己做PM 嘅，我自己即係我個工作唔係 PM，但係我因為窮啊，咁啊迫於無奈就自己攬上身去處理各方面問題啦。咁一間做晒係好嘅，但係一定唔會係最平㗎啦。咁你反而拆細去做咧，就佢哋冇咁多油水，因為佢哋好多時都係判上判啫嘛。你判上判咁就自然佢自己又食一浸啦，係咪？咁當然有鑊嘅時候，你可以問一個人就解決晒啦。如果佢係負責任的話，係啦。咁另外想提下就係睇下先，行左定行右咧？行左。另外就想提下就係油漆啊。其實咁啊，裝修公司就一定叫你油過啦，因為佢收錢噶嘛。咁佢實話，嘿，公屋居屋嗰啲好鬼渣，有會又剝落啊，又剩啊咁。咁我嗰陣時都 struggle 咗一輪嘅，因為你油一油大概都萬零蚊嘅，咁啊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啦。咁最慘咧，我嗰陣時喺裝修嘅時候咧，咁啱隔離附近屋啦，就有啲朋友，盛智苑啦，呢度就係啱啱裝修咗入伙咗半年喎。咁佢邀請我，好友善地邀請我去佢屋企啦，咁啊去參觀佢個裝修啦。佢裝修都 OK 幾骨子嘅，不過唯獨是埲牆咧住半年就已經裂咗啦，咁樣咯。咁其實你自己再油過咧都有機會裂嘅。相反我自己，我睇下先，行條天橋過去定過馬路，睇下有冇馬路過先。咁基本上我到咗啦，睇下個時間先。哇，59分，15分鐘到。15分鐘對面就係盛智苑啦。咁啊，暫時都淨係走廊有燈啦。當然，如果依家有燈，我驚，因為依家7月。係咯，咁啊，過對面睇下有啲咩，我睇下唔行天橋得唔得咧？有冇馬路過咧？我呢度都幾黑下㗎，同埋全部都冇鋪頭㗎，都係住宅。呢度係咪麗晶花園啊？係啊。咁所以油漆嗰度咧就自己決定啦。咁我覺得再油過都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因為我屋企好細啊，咁我就做櫃，咁我做到其實差唔多 cover 咗，我估起碼50%嘅牆身㗎啦，咁所以就算佢裂唔裂啊，咁我都睇唔到，所以我就冇再油過啦，慳翻1萬蚊啦，咁咯。咁其他做櫃嗰啲咧，我覺得係必須。香港寸金尺筒，你做到上頂個櫃咧，就真係實用好多，同埋靚仔好多，唔使你上面又塞一堆垃垃雜雜嘢啊咁樣。咁呢個錢係絕對值得使嘅。咁我自己做櫃嗰間公司咧，咁我覺得佢真係做到加01，我諗住佢做到80嘅啫，因為佢唔算最平，但係亦都唔貴嘅，中間偏低嘅個價錢。咁我都預佢可能有少少甩碌嘅，但係 so far 我真係覺得同個 3D 圖有90%以上嘅吻合度咯，所以我就非常之滿意。因為黑掹掹嘅依家，因為未有人入伙嘛。咁係咯，咁我真係好感恩啊！呢一 part 其實，因為我都係自己，如果成間屋裝修嚟計，真係第一次咯。我喺好多年前舊屋嗰度裝修咧，都俾嗰啲無良裝修師傅過㗎。嗰個人姓孔嘅，我喺揾裝修嘅時候仲見到佢嘅名喺呢個黑名單嗰度，即係話佢仲喺度呃神騙鬼。嗰陣時我哋幾個業主一齊報晒警，但係啲警察
差人叔叔都係冇去做到啲乜嘢啦。咁係佢講緊係直頭係攞咗人哋個牌去，其實虛假文書，因為個牌唔係佢嘅，攞咗人哋嘅牌去話係佢嘅咁樣，咁加上做到啲嘢甩晒碌，後尾仲走埋佬添，咁樣咯。唉，咁啊呢度有聖志院啦，咁啊樓高幾廿層啦，咁我覺得望樓景其實都真係冇乜所謂，因為我自己搬咗入去1年，我都冇望過幾多次出窗門外面。我自己係咯，可能冇海景啦，可能你住海景就會成日望出窗，我就冇。所以我覺得望樓景係真係冇所謂，即係唔好對得好近就得啦，同埋唔好對到個天斬殺咯。但係我睇過個地圖咧，就呢度周圍都冇天斬殺嘅，只不過係天橋嗰度輕輕揩到個彎刀殺。咁啊，風水學嘅大師就可以指點下啦。我自己就輕輕學過啲興趣班嘅啫，咁樣咯。咁啊，就係咁啦。咁都冇乜特別嘅喺呢度。咁我對面咪平石村咯，平石村嗰邊咪多啲平民嘢食咯。咁呢邊就啟德，不過好彩唔知係咪個經濟差咧，啟德啲嘢咧都唔貴嘅。其實我覺得。即係唔會好似 IFC 咁樣咯，即係都有好多平民嘢食，幾十蚊都食到個飯咁樣咯，所以都唔使話好擔心。咁如果當然你生活配套齊啊，梗係平石村嗰邊更加齊啦，因為嗰邊個村都幾十年啊嘛。咁啊，大約係咁啊，行咗咁耐，行咗15分鐘，講咗咁多，唔知大家get 唔 get 到啲咩啦？希望祝大家好運揾到一個自己中意嘅單位啦。同埋我想講，近住 lift 咧，近住垃圾門嗰啲咧，咁網上面通常都教你唔好揀嘅。咁近住 lift 咧，啲人話噪音啦，成日嗶嗶嗶嗶嗶嗶嗶。咁其實我自己嘅單位咧就最近 lift 嘅，但係我完全聽唔到嘅，係啦，咁樣咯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唔係 concern 嚟嘅。咁至於哇幾型喎，有個獅子山啊 ，OK 喎。影張相先啊嘛。至於呢度個大廈都有個對講機系統。頭先講緊咩咧？真係唔記得咗，唔死啊！路人痴呆，等我上埋天台影翻落嚟睇下先。頭先講到乜嘢咧？真係唔記得咗。下面啲休憩設施都 OK 嘅，啲老人家嗰啲踩單車啊，咁啊好 colourful嘅。咁雖然都樓下都有點像公屋嘅，不過冇辦法啦，佢本來都係起嚟做公屋噶嘛。咁 anyway 可能個質素仲好啦。依家講緊啟德嗰啲都賴晒嘢，有水舞間又成。呢條係對翻對面嘅咋，過唔到去㗎。我蠢咗添，落翻去先。傻咗，我以為呢度可以過到聖志院後面嘅添，要前面繞過去，繞埋過去就唔講啦，都冇乜嘢講。頭先講到風水講完啦，係咯，都冇乜特別啦，講咗咁耐，分享咗咁多嘢，我條片都20分鐘啦。好啦，咁去到呢度就咁多先啦。咁祝大家安居樂業同埋我分享多少少。其實呢，我自己呢見到我哋嗰邊好似係2年就可以喺綠表市場買嘅。咁我見到有一個單位呢，有1、2個單位呢係成交咗嘅。我嗰邊啟鑽苑，好神奇地呢度過唔過得去㗎？呢度有得睇喎。咁咧，好神奇地係有錢賺，仲要賺得唔少㗎。即係話，譬如有一個280尺左右嘅單位，高層啦，當然我估可能好豪裝啦。佢係買翻嚟咧，應該係就算佢高價嘅時候買咧，都係我諗180，應該都係180萬左右嘅，因為佢2個價錢唔同嘅。
咁佢第二輪係平啲，即係我買又平啲嘅，因為我係人哋撻訂嘛。咁但係咧個賣價咧係去到成360幾萬嘅，即係話佢係賺咗差唔多接近200萬點嘅。咁啊有乒乓波台啊呢度，咁啊非常之嚇人啊！簡直呢個升幅啊！我講緊啟鑽啊！咁而呢個地段咧，我覺得都有得升嘅，但係當然我唔係鼓勵大家炒樓啦，只不過係你買完呢個當係一個踏腳石，即係好似你公屋一樣，佢係鼓勵你幫你渡過難關而去向上流動噶嘛。咁你咪譬如賺咗錢咪買私樓咯，係咪？就係咁咯。咁另一個單位又係唔知係400幾尺單位，又係去到14,000蚊尺嘅，但係我哋唔係12,000蚊尺 ，sorry， 12,000蚊係綠表價喎，唔係公開市場喎，你唔好誤會喎，我講緊係綠表價喎，唔係原價喎。咁即係話係賺咗100幾200萬嘅，個升幅係非常之可觀，呢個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。咁呢度就係咁咯，大約係咁啦。好啦，喂，真係唔講得好熱咯，我要返屋企啦，頂唔緊啦。好啦，拜拜，祝大家好運，揀到心水單位，幸福美滿嘅生活啦，過住，拜拜。